咁我哋樓上就係賣黑膠唱片嘅，樓下咧就係做特調咖啡嘅，同埋咧我哋嗰個特點咧就係每4個月會轉一次 menu，每一期就有4杯唔同嘅特調咯。我哋暫時最近嘅目標就係可能喺澳門半島可以開返間分店，咁然之後就可以結合我哋嘅過往嘅比較受歡迎嘅特調啦，同埋而家新開嘅呢個 bakery 嘅產品咯。